咁啊，正如我上次所講啦，我哋只不過用5堂嘅時間睇傳道書，就應該都唔係好夠時間㗎。咁上一堂咧就講咗基本上面一啲叫做引言嘅部分啦嚇。話我哋其實基本上我哋今次睇傳道書，我哋嘗試用一個即係創造神學嘅角度咧嚟睇呢個傳道書。咁咧同埋咧就我唔知道大家喺5堂咁去睇咩咧？咁今日咧就開始睇傳道書裏邊嘅內容啦嚇，或者講啲咩嘢啦嚇。咁但係咧就即係5堂就一定講唔晒嘅，咁啊所以咧我就用咗啲咩方法講咧？我諗我哋用一個簡單嘅方法，可能大家如果中意睇書嘅，咁去到一個書局裏邊，點知本書好唔好咧？或者係以前你哋寫書讀書報告又冇時間睇晒成本書嘅時候，你會點做咧？咁啊通常咧我哋會一個方法就係咩咧？就睇前睇後，咁中間咧就揭幾揭。睇有冇揭中一啲重要嘅嘢，咁就喺嗰度咧就大概咧估成本書咧就講啲咩㗎。因為通常前後咧好多時，如果嗰個作者係寫得好嘅時候咧，往往個重點喺頭同埋尾咧都已經寫咗個最重要嘅重點，甚至有人寫個後邊啊，或者前面啊，當中好多其實重複嘅嘢，後邊其實前同埋後咧都已經講咗嘅。咁啊，所以咧今次即係我諗我哋睇嘅時候都係啦。我都係最主要睇前邊，睇後邊，咁中間就睇時間，有時間咁我哋可能睇某一啲嘅嘢啦，咁樣。咁點解我哋可以去望一望？咦，睇落嘅時候，咁我哋知道可以睇啲咩嘢啦嚇。咁啊，所以咧今日咧就如果時間啱的話咧，我就只不過預咗嘅筆記咧就係第1章、第2章嘅 PowerPoint 啊。咁當然啦，你話我講得好快喎，大家冇乜反應喎，咁啊有時間可以講第3章啦嚇。咁啊，但係就冇 PowerPoint 㗎，得我噏嘅啫。即係整唔切啦嚇，咁就如果你話你講唔晒嘅，咁可能我哋又留下一次啦咁。咁啊，我哋睇睇第1章同第2章，簡單嚟講一啲嘅即係叫做分段先啦嚇。咁啊，第1章嘅第1至第3節啦，我哋覺得係一個嘅標題啦，甚至第2、第3節已經講到虛空嘅虛空，凡事都虛空。咁呢個標題咧，可以甚至咧可以話咧概括咗成個嘅傳道書整卷書嘅一個核心，佢想講嘅一啲嘢。咁啊，我就話咧於是我話由1章嘅4到11節咧，就係講咗一啲好虛空嘅整體嘅論述啊。人點解會覺得虛空咧？點解作者話即係凡事都係虛空咧？日光之下點解乜嘢都咁虛空咧？咁我諗1章嘅4到11節咧，就可以有一個即係所謂嘅整體嘅論述啦嚇。咁而1章12節到2章26節咧，咁就比較一啲具體喺我哋嘅現實人生嘅裏邊啊，作為一個人，我哋嘅日常嘅遭遇，我哋面對嘅嗰啲嘅嘢啊，點樣令到我哋覺得空虛咧？咁其實同前面嗰個虛空嘅整體論述咧係好有關聯。因為佢講嗰啲嘢，其實有陣時你發覺咧，細心去諗嘅時候，可能咧都係關於嗰啲同一樣嘅原因，令到我哋咧即係覺得虛空嘅咁啊。咁所以咧，我哋就去睇睇，傳道書裏邊所講嘅虛空咧，係指啲咩嘢咧？咁成經喺度啊。咁啊嗱，呢度傳道書講嗰個虛空咧，就係我哋睇嘅虛空呢個字啦嚇。咁就俾咗個希伯來文，大家應該都睇到㗎啊。咁就嗰個隔離嗰個就音譯啦。有啲字就係即係亞伯嗰個意思啦嚇。就虛空咁啊。正如我上次所講啦，有啲人話傳道者嚇，呢個作者係傳道者咁，有啲人話其實傳道者就係嗰個專有名詞，即係嗰個其實呢個就係佢個名嚟㗎，等於虛空呢個字一樣啦嚇。咁啊，舊約裏邊一個亞伯嘅人物，咁我哋會俾個名佢叫亞伯，咁但係佢字係有意思嘅，就係虛空咁樣。咁啊，虛空呢個字咧，淨係喺傳道書嘅裏邊咧，已經出現咗37次，就可以話呢已經多過晒佢喺即係聖經以外出現嘅地方㗎，加埋晒啊！佢淨係喺傳道書裏邊咧，都出現咗即係37次。咁我哋可想而知咧，即係佢真係成本書其實真係講虛空嘅嚇。唔單止嘅嚇，仲有一啲好似虛空咁嘅類似咁嘅字眼嘅，譬如話暴風啊，有一啲問嘅問題有咩益處啊，甚至直情講俾你聽，即係咁樣樣就毫無益處啊，
或者有陣時問係咁有乜用啊？即係嗰種嘅表達嘅方式咧，有陣時我哋都會發覺係咩啊？即係令人嘅感覺係好似好灰嘅啊，好似冇乜意義嘅嚇，即係所謂虛空啦嚇，就完全即係變咗傳道書俾人嘅感覺咧。話你睇完傳道書嘅時候，好似感覺咧就即係好無奈啊個人啊咁樣。咁其實呢個的確咧，又係佢嗰個其實一個嘅主題嗱，只不過係咧，我哋今日應該要點樣嚟到去即係面對呢一個咁樣嘅主題咧？咁我哋就一齊就從呢一個咁嘅主題咧，你要睇個虛空啊，甚至咧個經文裏邊有講到虛空的虛空。咁啱嗰個禮拜我哋講完就講緊 double verb， 佢用嗰個 verb 咧就係動詞啊，兩次嘅咁啊。咁啊，其實咧就喺希伯來文嘅裏邊，其實呢個雙兩個唔係 verb， 唔單止係動詞啦，係 double verb 啦，即係兩個字擺埋一齊咧，其實都係經常有嘅一樣嘢嚟。甚至我唔知道會唔會受影響啦嚇，耶穌都會講嘅嚇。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咁原文希伯來文其實都係用咗兩個字嘅，意思就係我阿門阿門啊地告訴你們嚇，咁就我中文就翻譯咗就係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咁其實佢只會用咗兩個阿門連續咁擺喺度嘅啫。咁其中有一個原因就好似上次講完禮拜日講完我哋所講啦，佢係一個嘅強調加強嘅語氣。但另外有一個可以亦都有好多時嘅表達嘅方式咧，就係表達咧呢個就係嗰個最啦，即係最虛空、極之虛空，去到頂點。因為希伯來文咧就冇嗰個最嗰個字，即係如果英文話 most 啦嚇，即係最虛空咁嘅最字冇㗎嚇。咁亦都冇英文嗰啲 bad better best 啊，唔係，呢個係錯㗎，呢個 good better best。bad 就係 worst 啊，即係冇嗰種嘅到最後嗰個最嘅嗰個咁嘅感覺啦嚇。咁嗱呢個就係所以虛空嘅虛空就點啲最虛空咁。咁如果其實我哋細心睇就係，其實希伯來文裏邊其他我哋都經常見到啦。我哋叫雅歌咁啊 ，Song of Songs 又係兩個字，其實擺埋一齊嘅嚇。咁我哋講緊我哋嘅萬王之王嘅 King of Kings， 其實都係兩個字，其實就擺埋㗎啦。不過咧，佢嗰個字尾係有少少變化嘅。啊，就算 verb 上次講嗰兩個字啊，兩個字，但其實佢嘅字尾咧，亦都有少少嘅即係變化。咁個字尾就好似即係嗰個語態上邊嘅嗰個嘅唔同啊嚇。咁所以咧呢度講到係咩咧？虛空嘅虛空，凡事都是虛空咧。即係某程度上面，我哋睇見傳道書個表達手法咧，係表到好極端嘅。啊，講到咧，即係人好似哇，樣樣嘢都真係好似虛空到即係盡㗎啦咁樣樣啊！但係我哋同樣會睇到咧，佢整個嘅標題裏邊亦都講咗係咩啊？係日光之下所勞碌嘅事啊！即是話咧，佢講個虛空係喺日光之下。啊，正如我哋上次所講啦，所以傳道書我哋話比較好嘅方式去了解，去傳道者想講嘅嗰個嘅內容咧。其實係講緊日光之下嘅事，所以佢唔係講緊救贖嘅，救贖係講緊日光之上啊，講緊靈嘅，啊講緊永恆嘅，講緊永生嘅，講緊即係可能好多嘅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嘅咁有啲嗰啲嘢係超越於日光之下嘅事啊，嗰啲係救贖嘅，嗰啲係日光之上嘅事。但係傳道書咧，或者係智慧文學。好多時我哋講嘅係咩咧？係日光之下嘅事。咁亦即係話呢個虛空係喺乜嘢咧？呢個虛空係喺日光之下咧嚟到去思考嘅，就唔係咧去講緊一個即係超越時間嘅時空嘅嗰個嘅真理啦。啊，好，咁跟住落去咧，我哋就睇下虛空嘅原因啦。傳道者講咗，人生好似乜嘢事去面對見到嘅嘢，所有都係虛空。咁點解佢有個咁嘅結論咧？咁下邊咧就數咗好多嘅內容咧，就俾我哋睇到咧，就即係傳道者咧覺得咧，即係虛空啦。又或者呢啲我叫佢原因啦，又或者係因為佢見到呢啲事，就令人感覺到乜嘢啊？令人感覺到咧係好虛空嘅。第一就係咩咧？
佢見到好多嘢係循環不息、永無止境嘅。嗱，當我哋做緊一樣嘢不斷嘅嚟到循環無止境嘅時候，意思係指咩咧？係冇結局嘅，係冇成果嘅。即係如果你叫啊，有啲小朋友係中意嘅，玩嘅時候都會㗎。去沙灘嘅時候，就唔係近海嘅地方，係沙灘高少少啦。咁佢挖咗個窿，咁挖完個窿之後點咧？佢話：我要筆啲水填滿呢個窿。咁你就繼續做啦。唔好去海嗰邊筆一殼水嚟，咁啊倒落呢個嘅窿嗰度。咁你就發覺咧就走晒啦，又再筆一殼，又倒落去，就永無止境嘅嗱。即係其實好似你做完之後點啊？白做，做完之後咧，我見唔到有咩結果㗎喎，就係咁做，咁做嚟做乜咧？咁嗱，所以就係咧，對於傳道者嚟講咧，就係覺得虛空嘅。所以佢睇定係人生就好似係啦，咁啊循環不息啊。咁有啲人就話啦，係啦，即係如果你諗人生嘅就係咩咧？就朝頭早起身就刷牙洗面啊。你有啲人食早餐，有啲人唔食，咁跟住翻工，翻完工跟住做嘢，做完嘢到放工翻屋企食飯，食完飯可以休息又中意打機睇電視，跟住瞓覺，瞓完覺第二朝早起身又食飯食早餐，跟住又翻工咁，一如是。就算你禮拜日有一個放假，咁啊放完假，咁你一個禮拜嘅裏邊咧，仍然都係循環不息、永無止境，就係咁樣生活噶啦。咁所以呢個咧就帶俾人嗰個咩咧？虛空嘅感覺。因為日光之下，人生原來咧就係咁虛空噶啦，循環不息啊，永無止境，冇結局嘅，好似做唔到個結局出嚟。而且咧最慘係點咧？你又覺得唔單止係咁，甚至你覺得你係冇變化嘅。有啲嘢當然我哋覺得係現實裏邊可能有啲嘢我哋都會覺得有啲變嘅，但喺傳道書講人生嘅變化或者一個嘅即係大自然或者嗰個人際關係嗰個，從一個哲學嘅嚟講咧，我覺得咩啊？冇變化嘅意思係指咩咧？冇新嘢，做嚟做去都係嗰啲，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咁啊冇新事物冇變化，其實就代表住咩啊？其實亦都代表住冇進步嘅咯，因為有進步嘅意思係指咩咧？就係你改變咗過去啲嘢，然後你推向咗前邊啊嘛。咁你咪有陣時人嘅進步咧，就帶俾人好大嘅即係點啊動力啦啊！因為我前面有一個方向啊，有一個目標啊，我不斷進步嘅時候咧，咁就啲人就願意做啦。咁呢個成為咗好大嘅動力，好多人嘅動力。但係咧，傳道者話其實唔係嘅。即係如果從哲學嚟講，冇嘢變嘅，日日都係咁樣樣嘅。日頭出來，日頭落下，急歸所出之地咁啊，日日都係咁樣噶，唔變嘅，冇變嘅。咁啊，甚至佢後邊話：咦，有人以為新啦，點知點啊？以前嘅世代早已有了。即係你以為有咩？其實都係冇嘅。你以為做咗咁樣真係好啦，咁又進步啦，咁就幫到啦。但係點知原來一啲都唔係一啲新嘢。跟住咧，佢會講到虛空有一個原因啫咩啫？不被紀念已過嘅世代無人紀念，將來嘅世代後來的人也不紀念。今日有陣時我哋講人好嗰個嘅，即係我哋中意話我哋彼此要互相嘅咧嚟到去稱讚對方honor人哋俾人哋一個嘅即係榮耀咁啊，即係對方咧係好得嘅咁啊。嗱，紀念嘅意思啦，你知道有人係重視你，你喺佢嘅生命嘅裏邊咧，好似留低咗一啲嘅痕跡。不過咧，傳道書就話，但你呢個紀念係點啊？已過嘅世代無人紀念，將來後來嘅人也不紀念。其實就係冇嘅。我記得有一個即係建道嘅院長啦，以前係院長啦成日突然間梁，即係老人痴呆。梁家麟係啊，梁家麟牧師佢講過，佢話如果佢嗰陣時仲係做緊院長，佢話如果我而家死咧，佢話即係當時話，如果我而家死咧。佢就相信咧，即係佢嗰個安息禮拜就會有好多人嚟噶啦。
即係甚至世界啊咁都坐唔晒啊，逼到出去啊，咁啊好多人會紀念佢嘅嚇。不過話如果我退咗休之後，仲要真係唔係嗰隻真係職位上面嘅退休喎，係工作上面退休，即係譬如佢如果去到100歲咁，去到90歲度咧開始真係退落嚟唔做嘢啦。不過到我100歲死嘅時候咧，嗰陣時如果佢嘅安息禮拜咧，佢話可能嚟嘅人咧就可能1/10都冇，即係佢而家死嘅時候1/10都冇。點解啊？無人紀念，唔會有人再記得你。記得你嘅其中一部分可能都已經比你早行咗一步啦，係嘛？第二樣嘢就係啲人亦都未必喺你嘅附近啦，有啲人亦都真係唔記得咗啦嚇。有陣時我哋都知道，去一啲安息禮拜咧，參加安息禮拜嘅人咧，其實唔係紀念嗰個咩啊死者，而係因為咩啊死者嘅家屬，所以佢哋參加個安息禮拜，去咩啊去問候。去安慰嗰啲死者嘅家屬，而對於死者嚟講，有幾多人係仲紀念緊佢嘅咧？咁我哋就發覺啊，如果佢死得早咧，就好多人可以紀念佢嘅。不過如果佢真係死得遲嘅時候，越嚟越後嘅時候，其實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就算好多人去咧，可能都係因為佢啲仔女啊，好多人識啊咁而去，而係紀念嗰個死者嘅人啊，知唔知啊？係越嚟越少。所以對於傳道者嚟講，係啊，我做咗幾多嘅豐功偉績都好啦，紀念我嘅人會點啊？會越嚟越少，而有一日就會點啊？無人紀念啊！所以佢對於佢嚟講咧，即係特別中國人，我諗呢樣嘢啊，我哋成日想去啊，就記得我哋啊，言子又緊要啊咁。咁其實到頭來咧，發覺原來傳道者話我哋係不被紀念。第三樣嘢咧就話。其實我哋跟住落去，我去睇就會更加詳細啦。不過呢度如果就咁講嘅時候，係因為我講緊啲咩啊？點解我哋虛空？因為我哋冇辦法得着滿足啊！就算我哋付出咗有收穫咧，但我哋都唔覺得有滿足感嘅。啊，嗰個滿足係指咩？就正如佢其實如果你話經文裏邊點啊？佢話萬事令人厭煩，人不能説盡，眼看看不飽，耳聽不足，就好似頭先即係我哋所講嘅嗰個嘅喺沙灘裏邊挖咗個窿，想將啲水倒落去填滿佢，但填極都唔滿，因為啲嘢點啊？越嚟越冇，會走咗。我記得我嗰陣時好耐啦，啱啱出嚟教書，教一班學生會考畢業。咁啊有一個學生都叫做幾叻嘅，對我起碼喺我眼中叻過我好多啦。不過佢嘅會考佢好唔開心啦。嗰陣時考會考嘅嚇，嗰個年代攞咗5個 credit 嚇，唔知好似3B2C 嘅。咁啊佢唔好開心啦。咁啊話連一個 A 都冇，好唔開心。因為傾開偈嘅時候啊，其實佢小學嘅時候咧讀書咧就好差嘅。但係咧，唔知點解升到中一咧，突然間即係老師俾佢一啲嘅激勵，於是咧佢發奮圖㗎，佢勤力讀書。咁跟住咧嗰年讀書咧，哇！竟然咧即係成績進步得好緊要，考到全級嘅咧唔知第3名，好開心。中2嗰年繼續勤力讀書，佢再進一級，考到第2名。咁佢話咩？但係當我攞住佢第2名嘅時候咧，佢話同舊年攞第3名嘅開心嘅感覺點啊？爭好遠。到第3年中3嘅時候，佢仍然考第2名，但係佢話咧，我已經再唔覺得自己開心啦。我只不過攞到第2名嘅時候，我覺得放心啦。即係你發覺嗰個嘅滿足感係不斷嘅嚟到去下跌，攞到咁嘅好成績，非常之開心。不過你發覺咧，你嗰個開心往往都係第一下嘅啫。到第2次你要 keep 住佢嘅時候，原來我再攞唔到嗰種開心啦。我只不過攞到乜嘢啊？放心、安心一啲。原來咧我未俾人爬過咁。
即係我諗就人生裏邊咧，我諗傳道者正正就體會到嗰個唔滿足。你得到咗，但你仍然唔會有滿足。望見世界嘅事物咧，嗱都係咁樣樣。你付出咗代價，你攞到啦。頭先講就話，冇結果添，有陣時做完之後冇結果。但呢個就算有結果啦，你都唔滿足。所以咧，對於傳道者嚟講，係人生虛空啊。仲有一樣嘢就係咩咧？喂，日光之下咧，同有一樣嘅終點啊。不過呢個應該可以先至講咧，因為牽涉到第二章嘅嘢啦嚇。即係無論你點樣行都好啦，結局都係去翻嗰度。無論你點行啊，無論你行得喺光明嘅裏邊，行喺黑暗嘅裏邊，結局都係一樣，都係死。另外一個空虛原因就係點啊？就係冇公平、冇公義。咁呢個咧就唔單止係前面噶啦，我哋睇後邊嘅時候更加睇到就係咩啊？第一，原來付出同埋收穫嘅成果冇一個必然嘅關係。我哋成日要講緊咩啊？付出得多就收得多，你唔付出，你點樣期望收穫咧？咁，但係咧喺傳道者嘅經驗，跟住你下邊有好多嘅即係介紹啦、講述啦嚇，去談論呢啲事嘅時候，佢只會話一樣嘢。佢話原來公平公義，我付出咗咁多，我收到嘅唔係有一個必然嘅關係。甚至你付出咗毫無收穫，有陣時你唔付出咧，你嘅收穫又好豐富。咁我哋大家都經驗過啦，讀書嗰啲就算即係喺讀書嘅時代啊，學生嘅時候都已經經驗過啦，話搏命讀，個成績點啊都唔好嘅。點知有一次懶懶地唔係好讀喎，點知個成績啊鬼死咁好預計唔到嘅咁。咁所以有陣時我哋覺得原來付出同埋收穫其實係冇一個必然嘅關係。傳道者正正就喺呢一個咁嘅人生嘅裏邊咧，佢看透呢啲咁嘅境況，所以佢話人生其實係虛空嘅。呢啲都係佢講嘅虛空嘅原因。當然啦，如果我哋再睇嗰個最後一個嘅，應該我哋睇個總結啦嚇。虛空嘅原因其實就係出於人嘅無知、無智、無能。點解人會虛空咧？其一就係原來我哋有太多嘢根本我哋唔知道。呢個唔知就係指我連嗰個資料我都唔知。無知係點咧？智慧就點咧？即係我知道啦，即係我收集到呢啲資料，我知道呢個情況係點啦。但係我冇咁嘅能力去理解，解釋唔到點解係咁樣樣咧。咁第三個就係，就算我知道咗呢啲資料啦，我解釋到呢啲資料，但係點啊？我冇能力去改變呢啲事情嘅發生。亦都冇辦法製造到呢啲咁嘅結局，而到最後咧，就發覺傳道者一陣間嚟，其實就係重複呢啲啫。人就係受造物，而唔係創造主，所以呢個就係一個虛空嘅原因。喺日光之下，我哋被創造出嚟，所以咧，我哋咧就會虛空喺我哋人生嘅裏邊咧，都係好虛空。所以咧，有陣時由於虛空呢個字咧，喺我哋嘅社會個裏邊咧，喺我哋嘅文化個裏邊，唔係我哋中意有嘅嗰個嘅描述。所以當我哋睇傳道書嘅時候咧，我哋一定會想嘗試將虛空呢樣嘢解釋走咗佢。即係話唔係啊，人生唔係虛空嘅。呢個咧就只不過咧，傳道者用一個反諷嘅方式、諷刺嘅方式咧嚟到表達。但其實如果我哋細心想去睇見佢所羅列嘅各樣人生嘅各樣嘅例子咧，其實佢真係講緊咩啊？人生係虛空嘅，喺日光之下嘅人生根本就係虛空嘅。所以如果要講嘅話咧，就可能問我哋點樣去即係面對呢個虛空人生嘅啫。好，頭先我哋嘗試話將嗰個由今日如果我哋喺第一章嘅第一到第二章嘅
26節的話咧，咁我哋可以將佢嚟到去分段咧。嗱，1章12同埋2章11咧，係講現存嘅生活不滿足。不如今次呢度俾晒嚟睇啦，因為咁樣睇嘅時候咧，可能你哋會睇到嗰個嘅即係比較喺邊嘅啫。嗱，咁就你睇見咧，前邊咧嘅1章12到18節咧，都係講緊似乎同有智慧有關嘅嘢。到跟住2章嘅12到17節咧，又係講一啲智慧嘅嘢。嗱，智慧人又係講智慧。2章1至到11節咧，又講緊財富嘅嘢。2章18到23咧，又係講緊啲財富嘅嘢。所以咧，某程度上面咧，佢係一個嘅平衡嘅咁樣嘅嚟到表達嘅方式。不過咧，呢兩個佢將呢兩樣嘢擺喺一個平衡嘅位置嘅裏邊咧，前邊佢係講緊對現存生活嘅或者現在實際生活嘅裏邊咧，佢會發覺嘅唔滿足，即係智慧冇辦法俾到佢滿足，財富亦都冇辦法俾到佢滿足。而後邊咧2章12到23節咧係講緊乜嘢咧？有智慧又點啫？你對將來嘅事咧，你係完全冇辦法點掌握得到嘅。到後來財富係點啊？到2章18到23節，同樣講緊咩啊？對將來嘅事咧，財富係點啊？你係冇辦法掌握得到嘅。嗱，第一就係講緊你擁有啦，但你唔會滿足，你唔覺得有一種滿足感。第二就係你有啦，但點啊？你而家有，咁將來點咧？點樣影響你嘅將來咧？你又冇辦法掌握你嘅將來。嗱，雖然我哋不斷都話我哋要不斷尋求嗰種嘅智慧，我哋需要有智慧啦，我哋唔好做愚昧人啦。嗱，呢個咧其實你睇見咧，傳道者喺傳道書裏邊描述咧，嗱，佢唔係講緊點啊？我想我哋小心一個邏輯啊。傳道者冇話呢樣嘢係虛空，所以我哋就唔需要去尋求智慧。嗱，佢冇咁嘅邏輯，佢只不過話現實嘅裏邊咧，話俾我哋知咧，原來智慧係冇辦法令到我哋滿足嘅。其中之一咩啊？譬如話彎曲嘅唔能夠變直，缺少嘅唔能夠捉數。即係如果你而家嘅係咁噶，你睇得明諗得通，但係點啊？對於現在生活嚟講，你唔會可以去改變得到呢樣嘢，仍然係虛空，仍然係暴風。你能夠去稍微明白得到少少嘅點啊，仍然冇辦法幫到你。甚至佢話到乜嘢啊？多有智慧就多有愁煩，加增知識就加增憂傷。即係如果即係我就唔係讀好多書，不過我相信呢句說話啦吓。有啲人讀好多書嗰啲，可能去回應一下啦。真正學識多嘅人係點啊？係越讀得書多，就覺得自己越有更多嘅嘢自己唔知。我越尋求知識，我就越發覺原來我有更多嘅知識係我唔知道嘅。呢個就係先我哋講呢啲嘅學者。當我越追求，我就發覺點啊？我越唔明。我越唔知道，有陣時我覺得對上帝都係嘅，我哋認識上帝都係嘅。以為開頭信你初信咁，我對我哋嘅神唔係好認識啦咁，信得耐咗係咪對神認識咧咁？如果你真係發覺原來對神耐咗嘅時候，你發覺原來呢個上帝係我唔認識嘅，我初以為佢係咁嘅咯，點知原來佢唔係咁。所以個老師佢都講過當我哋用嘅字眼嘅時候，你都知道。當我話係上帝係慈愛嘅時候，點啊？其實上帝唔係慈愛噶。當我話係上帝公義嘅時候，佢話咩啊？其實上帝唔係公義嘅。因為當我講緊公義嘅時候，我腦裏邊有啲公義嘅內容同埋定義，但上帝係超越呢個我所定義嘅公義。當我話神係慈愛嘅時候，我覺得咁神係真係慈愛啦，全我覺得咁都可以為罪人而犧牲，咁嘅慈愛都咁犀利嘅咁。咁佢話咧，其實上帝嘅慈愛比我了解嘅呢一個咁樣嘅慈愛點啊，係更慈愛嘅。
係超越我能夠理解嘅嗰個嘅慈愛啊。所以我哋唔會話上帝唔慈愛，只不過唔係我哋諗嘅嗰個嘅慈愛。智慧，你越有智慧就點啊？你越受罰，因為你越有智慧，你就發覺點啊？原來自己係一無所知。所以有啲人都話啦嚇，小朋友係最開心嘅。點解小朋友開心咧？佢乜都唔知。佢有得食有得玩咁嘛，咁就夠噶啦，咁我好開心噶啦。佢冇咩憂慮啊，佢唔需要愁煩。點解咧？因為其實有好多嘢就係佢唔知咯，佢唔知所以佢憂佢愁。另外就財富啦，呢個亦都我諗特別對香港人更加容易，話現實嘅世界嘅人咧更加覺得財富好有令人滿足嘅感覺啊！我有錢我就可以買咩咁，但係你會發覺咧，因為原來有啲真正有錢嘅人，越有錢嘅人點啊？佢內心嘅心靈就點啊？係越空虛嘅。我哋聽過好多有錢人會講過，甚至有啲信耶穌嘅有錢人，佢會分享翻佢自己嘅經驗。不過當然我哋話，我哋寧願嘗試下好有錢嗰種嘅空虛係點樣啦，因為我哋未有錢過。嗱，最好俾個機會我試下，究竟好有錢嘅空虛係點樣嘅嚇？咁原來咧嗰個富足唔在於你真係嗰個好有錢，原來好有錢會帶俾你點啊？其實同一樣係點啊？係空虛，係唔滿足。你整到各樣嘢越嚟越豐富，結果點啊？都係冇辦法得到滿足。即係就算而家俾你有咗智慧，而家俾你有咗錢，但你嘅心靈仍然點啊？唔覺得滿足，甚至覺得虛空。虛空嘅意思係點啊？就係冇啦，好似風一樣啦，缺乏啦，冇意義啦，而另外覺得冇意義點咧？對將來嘅事你冇辦法掌握得到。又講智慧啦，跟住嗰段就講緊咩啊？智慧啊！嗱，其實傳道者都會話，我寧願揀係智慧嘅。我都唔想成為一個愚昧人，行喺黑暗嘅當中。智慧人就行喺光明嘅裏邊嘅嚇。咁我哋知道光明同黑暗嘅對比啦。咁但係佢跟住講緊咩啊？但結局都係一樣。你有智慧又如何啫？咪又係要死。簡單嚟講係嘛？你做到你行喺幾光明磊落嘅裏邊，都結局係點啊？咁咪又係死。好啦，佢行喺黑暗嘅裏邊點啊？個結局係點啊？咪又係死。你冇辦法，因為有智慧可以叫你點啊？甚至呢度佢就冇講嘅嚇，即係我講嘅喺其他裏邊我喺舊書裏邊講啦。你唔能夠叫你嘅壽數點啊？多加一刻。你有智慧有聰明又如何？始終都係咩啊？到最後都係死路一條。所以對於傳道者嚟講係啊，對將來嘅事有智慧係掌握唔到嘅，要死就係死。行邊條路到結果，原來都係要死。咁跟住講財富啦，咁死咗啦。咁死咗之後點咧？咁呢度就講緊你而家擁有嘅財富，咁嗰啲財富咁點啊？你可以點樣去掌握你曾經因為勞碌獲得嘅呢啲嘅財富咧？咁傳道者話係咯，你都冇辦法掌握。究竟你會呢啲嘅錢，你會俾個咩人？俾嗰個人，嗰個人會點樣用嗰啲嘅錢？完全係冇辦法掌握得到嘅。你辛辛勞勞得嚟嘅嗰啲結果，所交落去嘅俾嘅嗰啲人係點啊？可能係亂咁使，一陣就幫你咧清晒袋㗎啦。你留俾嘅嗰啲係啲咩人咧？係唔到你去即係話事。對於將來嘅事，你完全冇一個嘅掌握嘅裏邊。面對一個咁樣嘅唔滿足，唔能夠掌握嘅裏邊，對於傳道者嚟講，個結論就係咩啊？虛空。人生就係咁虛空㗎，虛空到極點啊！於是第一個係一個嘅結論。
第一段嘅結論就係咩咧？就係24到26節。嗱，我哋發覺，如果我哋從創造神學去講嘅時候，你發覺咧，虛空原來係源自於上帝嘅創造，而唔係罪嘅結果嘅。神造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噶啦。第3章我哋更加有個定詞啦。神造萬物各按其時，成為美好。呢個係上帝所做嘅，呢個世界就係上帝所做。嗱，呢個嘅虛空，人感覺到虛空，唔係因為犯罪嘅緣故，所以傳道書呢度唔係好處理嗰個嘅罪嘅問題，佢係處理緊人生嘅問題，甚至假設唔係因為罪嘅緣故咧，係帶嚟嗰種咁嘅虛空。虛空嘅原因係因為點啊？物質秩序係上帝嘅主權。唔知好似上次都同大家提過啦。喺創造神學嘅裏邊咧，我哋發覺咧，有一個咁嘅觀念就係上帝創造一個嘅物質秩序。呢個嘅物質嘅秩序嘅嗰個主權咧，就喺即係上帝嗰度。智慧人就明白，佢根本就唔明白神嘅作為究竟係點樣。呢個係上帝嘅主權，我哋根本你明一樣，原來根本知道自己唔明嘅。呢個就係嗰個嘅智慧，就係傳道書所講我哋點樣去面對一個虛空嘅人生嘅一個嘅智慧。活喺神絕對嘅主權之下，所以經文嘅裏邊佢話咩啊？一切其實都係出於神嘅手。呢個咧就係咩啊？上帝創造嘅美好，唔係由我哋去話事同埋決定，我哋只能夠去接受上帝創造嘅呢個嘅物質嘅秩序。呢個唔係我哋可以去明嘅嘢，呢個唔係我哋可以去即係了解嘅嘢，掌握得到嘅嘢。我哋只不過係活喺上帝絕對嘅主權之下。呢度提到喺勞碌中享福，我看這也是出於神嘅手。所以咧，傳道者話人能夠可以做嘅乜嘢咧？就係勞碌中裏邊去享福。呢個成為咗佢整個嘅睇前邊嗰個虛空嘅最後嘅嗰個結局啦。雖然佢最尾仍然都講，這也是虛空，這也是暴風啊！即係來來去去都係虛空同埋暴風噶啦。但係不過呢個仍然係喺個虛空同埋暴風嘅裏邊，我哋見到呢啲一切都喺上帝嘅主權嘅底下。呢個就係上帝嗰個嘅所謂創造嘅一個嘅物質嘅秩序。基本上邊唔係我哋去話事，呢個係上帝嘅嗰個嘅主權。傳道書就讓我哋降服喺上帝嘅主權嘅底下。亦都如果係咁樣嘅時候，就讓我哋降服喺呢個虛空嘅人生嘅下面。即係話虛空嘅人生其實係乜嘢啊？係必然嘅。咁當然啦，嗱，大家要留意住啊。呢度所講嘅係我哋講一個創造嘅神學啦。創造嘅神學係現今嘅神學，係一個日光之下嘅神學。佢唔提日光之上嘅嘢㗎。即係佢唔講永生啊，佢唔講死後啊，佢講嘅焦點係在於乜嘢咧？在於創造，在於上帝喺呢個世界嘅裏邊，我哋點樣嘅嚟到去面對我哋嗰個嘅現實嘅嗰個嘅人生。虛空原來係源自於神嘅創造，而唔係罪嘅嗰個嘅結果。即係。唔係因為罪，唔係因為亞當夏娃犯咗罪，所以咧我哋就感覺到嗰種虛空啦。
嗱，如果你話創造就唔係嗰個虛空，係因為呢個係上帝嘅創造，上帝本身就創造一個咁樣虛空嘅世界，呢個唔係罪帶嚟嘅嗰個結果嚟，呢個本身就係上帝創造嘅嗰個嘅物質嘅秩序。咁當然啦，我哋除咗物質秩序之外咧，咁啊仲有其他嘅功能秩序同埋道德秩序啦嚇，就可以俾人咧嚟到去參與。我想睇睇，突然間 miss 咗一啲嘅嘢。OK， 不如停一停先，個腦突然間有啲塞咗喺度，大家有冇咩問題，或者有冇咩分享？牧師，你講得好好啊！有冇其他內容嘅分享？好到我冇嘢講啊！我覺得講得好好啊，都。我覺得嗰個虛空源自神嘅創造，而唔係罪嘅結果，嗰個 point 好冇得講，好引起到我諗好多，即係唔知點講啲，叮一聲啊！突然間嗰個位，我都覺得好似突然間被即係用個粗俗啲嘅説話，就突然間被收皮啊！即係過去嘅時候，一路都好想咧去對抗呢種虛空，覺得呢一種係一種即係好 sorry 啊，好差嘅狀態，或者係一個好似要被逆轉嘅狀態咯。但係咧，即係當發現原來呢個虛空都係上帝嘅創造嘅時候，即係嗰種降服係突然間覺得，即係完全係要連呢個層次都要被降服咯。即係嗰種絕對嘅謙卑，原來即係嗰種謙卑，原來仲有一個更加嘅層次咁樣。好，係咯，有冇其他大家冇咩分享？如果唔係，我想了解，因為即係如果我哋話咧，虛空乃源自神嘅創造，我諗我哋會接受一樣嘢，就係活喺神絕對嘅主權之下，呢個都必須係創造，即係被造物或者被造嘅人對創造主嗰種嘅睇法。但係如果係咁講嘅時候，係咪即係神創造咗虛空咧？冇錯，呢個唔係罪嘅結果。當我哋睇即係成個傳道書，可能佢都係話咁俾我哋聽，成個過程嘅裏邊，人就係活喺日光之下嗰份嘅虛空。但係咁係咪代表上帝創造嘅呢一切都係叫人活喺虛空嘅裏邊？如果我哋又講緊呢啲人嘅經驗係講緊不被紀念，但係神創造嘅裏邊絕對唔係叫人不被紀念。如果我哋又話咧，即係無法滿足，即係如果即係我唔係好知道，即係等唔等同嚇？即係嗰個虛空，如果呢一切都係講緊上帝喺個創造裏邊係已經叫人係有呢一切嘅嘢，而我哋唯有接受啦。呢個係一個主權嘅問題。咁我就問緊一個問題，就係上帝嘅創造，佢對人嗰種嘅即係做呢個世界，佢所做嘅好又喺邊度咧？咁如果呢個虛空都係出於神嘅創造，嗱，如果你問我，當然我哋嘅信念就係嗰個好係因為嚟自於上帝。我哋知道啦，上帝創造咗呢個世界，跟住這是好的咁啊。嗰個好係嚟於上帝俾嗰個定義，即是話乜嘢咧？好並唔係先存於嗰個創造，係創造之後上帝定義嗰啲叫做好，即係佢個好嘅定義係由上帝定嘅。
乜嘢叫好咧？嗱，即係我哋咁嘅假設啫嚇。如果創造我哋嘅上帝係邪惡嘅時候，係我哋今日覺得邪惡嗰啲嘢嘅時候咧，咁邪惡就變成係好嘅啦。嗰個字嘅意思就係，但由於我哋嘅上帝係美善嘅，係愛嘅，所以咧佢創造嘅美好咧就係愛，就係美善。所以嗰個嘅好嘅定義係由佢定咗出嚟嘅，唔係有一個比上帝更先存嘅好存在。個好係由佢去定義咗，哦，邊啲原來就係好嘅嘢啦，邊啲就係啲唔好嘅嘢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原來嗰樣嘢因為係上帝所創造嘅，所以嗰樣嘢就成為咗好啦。我唔知道咁樣會唔會啲嘅仲混淆咗咧？或者其實會唔會係虛空同埋即係我哋好過緊所謂好日子嘅時間，其實都係上帝嗰個秩序嘅入邊時間嘅更替，即係之前提到嗰啲生有時、死有時嘅一個規律咧。嗱，如果我覺得虛空嗰樣嘢係代表住嗰個嘅上帝創造，我哋話有，即係如果我哋前照嗰個嘅神學就係有一個嘅物質秩序，有一個功能秩序，有一個道德秩序啦。物質秩序就係神嗰個嘅主權，咁所以咧，我哋係冇嗰個嘅主權嘅參與，所以我哋嘅虛空在於我哋冇辦法好似上帝一樣能夠明得晒呢啲嘅嘢。當我唔明嘅時候咧，嗰樣嘢就唔係我掌握得到，唔係我能夠即係完全明得到嘅嘢。我只能夠去即係原來係咁，上帝即係有少少你話阿 Q 嘅，上帝話咁係好，咁嗰樣嘢好啦咁，因為佢就係嗰個嘅即係創造主啦，就唔係我去經過我嘅思考、我嘅判斷，我覺得係上帝都啱嘅喎咁。咁如果咁嘅時候，其實我背後嗰個主權喺我度，因為我去判斷上帝係啱嘅。咁其實話呢個嘅判斷，其實我哋都已經攞咗上帝嗰個位㗎啦。嗱，呢個位都唔係我哋可以做得到，呢個位都係即係其實係上帝自己做。由於我哋係受造物，所以我哋有好多嘅我諗虛空嘅感覺。虛空嘅原因就係點咧？簡單嚟講，就係喺上帝嘅主權嘅底下。而我哋唔明白，我哋掌握唔到，我哋唔係能夠明白，以致智慧人到最後咧就係一樣嘢，就係原來我明白一樣嘢，就係我唔明嘅，即係上帝嘅作為咧，我終於明白到就係我唔會明嘅，但係我又會點啊？降服於佢，我又會承認係啊，佢就係嗰個嘅。創造嘅上帝，佢係擁有嗰個絕對嘅主權，而當中喺佢對我嘅描述，即係我唔知嘅，其實只不過佢如果佢唔話俾我知，我係冇辦法理解嘅。就算佢話咗俾我知，我都未必完全掌握得到嘅。但係不過我知道有一樣嘢，佢真係話咗俾我知，呢個係佢主權，就係佢賜俾我哋各樣嘅豐富。上帝創造俾我哋，但係有啲嘅嘢係我哋唔明嘅，即係點解係咁㗎？點解咁嘅？現實世界有好多嘢咧，即係我哋唔明嘅咁啊。上帝只不過話俾你知，佢嘅創造係美好嘅。咁你點樣係美好啊？咁呢個就唔係我哋可以明。如果你問我就話，創造神學嘗試講嘅就係呢樣嘢，有陣時唔係我哋明得到嘅。我哋要只能係喺個物質秩序嘅裏邊係降服上帝嗰個絕對嘅主權嘅啫。我哋體會佢嗰個愛啦，我睇見佢俾我哋嗰份嘅禮物啦，我哋體會到佢嗰種嘅真實，以致我哋只能夠降服喺佢嘅下邊。點解係咁樣啊？咁原來我哋唔係好知嘅。我哋有陣時不斷嘗試去解釋，因為點解咧？有啲嘢我哋其實簡單嚟講，其實我哋係需要上帝俾個解釋，我等我明白啊嘛。有陣時即係我哋唔願意降服，有陣時我就覺得上帝點解係咁啊？點解你唔解釋得令到我服你啊？咁
咁但係我諗咧，傳道書講到上帝嘅主權嘅時候，呢個物質嘅秩序嘅時候，就係上帝創造咗出嚟咧，就係上帝話咗俾你知呢樣嘢係好嘅，點好法你唔明噶。總之呢個好其實甚至係乜嘢？基本上面呢個好係由佢所定義嘅。點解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因為上帝定義咗呢樣嘢係好。點解愛係好噶？因為上帝定義咗愛係好嘅，因為佢就係嗰個愛嘅上帝，所以愛就係好噶。即係當然我哋假設啦，調翻轉，如果我哋係由魔鬼創造嘅，咁啊魔鬼中意惡嘅，咁如果我哋被惡創造嘅時候，咁我哋就會覺得咩啊？惡就係一件好事嚟噶。咁由於我哋係按神所創造，所以咧又按照佢嘅形象做嘅，所以我就知道咧嗰啲係好嘅。但係點解係好咧？其實係即係上帝絕對嘅主權咯，我只能夠話係佢話事嘅。而呢樣嘢咧，某程度上係物質嘅秩序嘅裏邊咧，係俾我哋知，但係我哋又唔明嘅一樣嘢，即係我哋唔係好明嘅。而我哋最能夠做到嘅一樣嘢咧，對於我嚟講，聖經好多時俾我哋嘅意思，想我哋做嘅一樣就係咩啊？信咯，接受咯，話俾你知，你信唔信？呢個就係咁樣嘅世界，就係上帝創造嘅世界，就係掌管嘅世界。咁跟住佢又話俾佢知，佢係點樣嘅？佢係慈愛嘅，佢係公義嘅，佢係賜人禮物嘅，佢係創造呢個世界嘅。我哋係由佢所創造嘅。咁我諗呢個就係即係嗰個嘅物質秩序啦。我哋講上帝創造嘅嗰個物質秩序，嗰個神嗰個主權，我哋去到呢度咧，就唔係去明得到嘅，係只能夠咩啊？用信心去接受，即係我信嘅啫。我哋就唔係明嘅，就唔係理解咗，係我明白啦。咁就，所以我第一句就話。物質秩序係神嘅主權，智慧人就係咩咧？就明白到原來佢根本係唔會明嘅，有少少吊詭啊！佢明白到原來根本我係冇辦法明到真係上帝嘅作為係點，所以就只能夠去信上帝嘅作為咁。咁上帝嘅作為點咧？就喺聖經嘅裏邊嘗試去睇下，佢描述出嚟話俾我知佢係點嘅。咁我就信啊，原來咁就係啊，原來就係咁嘅喎，咁奇妙嘅喎，佢創造嗰個秩序係咁嘅喎啊！我哋原來呢個創造主又賜俾人有各樣嘅豐富嘅各樣禮物嘅喎。咁當然啦，我話呢個係一個物質秩序係人上帝做晒主權嘅，冚唪唥都好似佢話事咁。咁但係有另外一部分就係咩啊？我哋話就係功能秩序同埋道德秩序啦，就係佢做完人之後，讓人去參與嘅部分。咁呢個咧就係係啦，上有啲嘢我唔明嘅啦，我哋謙卑落嚟，原來我哋就活喺虛空嘅底下。咁喺虛空嘅下邊，我應該點活咧？咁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啦。呢個就係上帝俾我哋去參與嘅嗰個嘅部分。譬如話呢度做咩啊？人莫強如吃喝，且在勞碌中享福。我看這也是出於神的手。即係神就係要我哋點啊？你參與嘅嘢，你就係咩啊？咪就係享受佢為你預備嘅創造嘅各樣嘅嘢咯。就係你喺勞碌中嚟到享福啦。嗱，呢一個咧就係其實係喺成個嘅，我覺得唔單止係牽涉，究竟都係咁樣嘅。我哋唔係好真係勞碌中享福嘅，我哋係好多時係咩嘢？我哋係勞碌後享福嘅。即係話咩咧？勞碌係一個條件去換取享福嘅，即係我返工捱到死下，為咗咩啊？賺到啲人工，可以買我中意買嘅嘢啊，音響又好，手機又好，植物又好啊，樓又好。我係喺勞碌後享福嘅，喺勞碌我付出咗，我賺到咗，跟住我可以去享受，可以去享福。但其實咧，我哋話喺聖經裏邊傳道書所講嘅嗰個嘅功能秩序係勞碌中享福，你勞碌個過程係享受緊上帝，
如果大家記得啊，創造神學唔係純粹定係對於基督徒㗎，創造神學係講緊上帝創造嘅整個嘅人類。你信唔信都可以㗎，所以我覺得其中一個我唔知道係唔係啦嚇，譬如話Apple 嘅嘅創辦人之一啦 ，Steve Jobs 啊咁咧，發覺佢就係喺勞碌中享福㗎。啲人工作狂啦，你可以另一方面，佢就係做嗰樣嘢，佢唔係為咗揾錢，佢唔係為咗要賺錢所以做嗰樣嘢，佢做嗰樣嘢基本上面就係佢一個享福嘅過程。我唔係去換取嗰個享福啊！守嗰個誡命，上帝俾我哋嘅誡命，唔係因為我守完個誡命，我就可以得到上帝嘅讚賞，我哋可以咧得到上帝嘅各樣寶貴嘅應許，我就可以得到各樣嘅嘢。甚至如果你從創造神學嘅嚟話，在勞碌中咧，你遵行上帝嘅命令嘅過程，就係一個乜嘢？享福嘅過程。你就喺裏邊。即係當你做嗰樣嘢就係享福，你能夠就係享受緊，即係好似食嘢咁咧，就係用比喻啦。有陣時有啲人啊，我為咗好喎，身體好喎，咁我食咗啲嘢啦，嗰啲嘢唔係幾好食嘅，不過有營養喎，咁啊夾硬啃落去啦咁。但係在勞碌中享福就唔係你夾硬食呢啲嘢，唔中意食嘅你又只係食落去為咗身體好咁嗱，呢個係一個換嘅嘢，即係一個代價，付出代價換翻嚟嘅嘢。但係勞碌中享福就唔係喎，嗰樣嘢係好好味嘅，因為上帝創造咗對我哋身體有益嘅嘢，原來嗰啲嘢都係好味嘅。當你食嘅時候，其實你係一個咩呀？享受嘅過程。所以上帝所俾我哋嘅所有嘅誡命，其實都係咩啊？都係叫我哋享福㗎。所以有啲人係用一個比喻係咩啊？我唔知你當中多唔多人去打波啦。打波一定有乜嘢？你任何一種嘅球類都一定有咩啊？有規矩噶嘛？你冇規矩，你打波就點啊？就冇樂趣噶啦，係嘛？功能嘅秩序就係咩嘢？就係勞碌中享福，就係你當你按做行使嗰啲誡命嘅時候，其實嗰個過程就係你去享受嘅過程，等於你打波。你按照住大家按照住呢個規矩去做嘅時候，你就咪享受嗰個嘅打波咯。足球有足球嘅規矩，籃球有籃球規矩，咁大家就遵守個規矩，就係去享受呢一個遊戲裏邊嗰種嘅即係各樣嘅美好嘅嘢。不過當然有啲人就中意犯規噶嘛，佢就唔係玩遊戲，佢最緊要希望喺呢個遊戲裏邊贏嘅啫嚇。不過但係佢就唔識得點啊，去享受嗰個遊戲咯。所以功能秩序同道德秩序係上帝俾我哋可以參與嘅，佢參與就喺勞碌中享福，讓我哋可以知道一切都係出於上帝嘅手。嗱，點解呢個係一個禮物咧？24到26節其實原文有幾個字都係講緊出於神嘅手又好，神所賜嘅、神所俾嘅，個意思都係用同一樣嘅字嘅，係上帝俾我哋，以致我哋可以攞到，即係唔係我哋賺翻嚟嘅，即係上帝俾嘅禮物嚟嘅，其實係。呢個就係嗰個功能秩序、道德秩序裏邊，上帝叫我哋參與嘅裏邊，會俾我哋嘅嗰啲嘅嘢。而呢啲一切其實都係咩啊？都係上帝嘅恩典同埋禮物。呢個係我哋所領受嘅，其實上帝俾我哋嘅份。每一個我可唔可以話 ？sorry， 唔好意思。我可唔可以話其實虛空呢一個狀態係源於我哋唔明白上帝嗰個物質嘅秩序。我哋覺得有啲嘢自己要明晒啊，但係原來上帝個 design 根本就唔係咁，所以我哋先至覺得我哋會處於一個虛空嘅狀態。我諗可以話我哋未必明得晒咯。但第二樣嘢，我都可以講嘅就係因為我哋唔係神，我哋就唔會明晒。因為我哋唔明晒，我哋就會虛空啊！即係因為我哋虛空嘅意思就係我冇辦法掌握，我冇辦法知道嗰啲嘅嘢，好似冇嘢得到嚟有乜用？即係好似冇方向咁樣樣啊！但原來呢個方向係其實係上帝俾嘅，即係
但係嗰個特別係講緊個虛空，係講緊個物質秩序咧，係上帝嘅主權，係我唔知嘅。咁我哋見到啦，下一次我哋講第3章啦，神定時定咗嗰啲嘅嘢嗰個係我哋唔知嘅，但嗰個就係嗰個嘅即係上帝定嘅嗰個嘅秩序，或者我喺嗰個定時嘅裏邊，我哋可以更加深嘅體會到上帝創造嘅嗰個主權嘅嗰個嘅即係美好。咁我哋又發覺原來我哋喺裏邊嗰種嘅即係虛空，所以我諗有陣時我哋無需，對我嚟講就我哋未必一定需要將呢個虛空嘅感覺攞走啊。即係有陣時可能我哋唔係好中意虛空嘅感覺，我哋好似虛空嘅嘢唔好嘅咁。咁但係咧，如果我哋能夠謙卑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虛空。我哋嘅虛空只不過係一個作為一個智慧嘅人，我哋要明白完我哋根本唔明。即係最吊詭嘅就係，我終於明到一樣嘢就係，原來我係唔會明嘅。但我唔係唔知喎，可能我又知喎。知同明有少少即係我知道嗰樣嘢但我唔明白點解係咁嘅樣。咁上帝好多時呢個嘅上帝嘅啟示就係讓好多時嘅上帝嘅啟示係讓我哋知，但唔代表佢要我哋明嘅。好有陣時有啲嘅誡命都係咁嘅。上帝俾我哋係要我哋知嘅啫，但未必一定要我哋明嘅。牧師啊，我想問咧，咁呢種嘅虛空代唔代表冇意義嘅？因為咁樣聽落個感覺就好似即係我哋係咪都係要喺呢個律，即係呢個規律裏面去生存？可能係即係比如我就係其中一棵樹咯，咁我係會生長，我係會枯死咁樣，但係就好似冇咗個意義嘅感覺。咁就你就要睇下個意義嘅定義啦。因為有陣時如果你就算喺傳道書嘅裏邊咧，佢有陣時都真係講好似冇乜意義咁㗎。即係咁又係虛空啊，咁即係真係好似講到就好似冇乜意義咁樣嘅。咁第一，但當然啦，我哋話傳道書嗱，我哋明白呢個始終從一個創造神學去思考，同埋一個創造神學仍然都係頭先我哋所講嘅咩啊？喺日光之下嘅事。我哋唔係談論緊日光以外以上嘅事啊！我哋唔係談論緊永生嘅問題，我哋係談論緊一個喺現實世界被創造喺今日嗰個嘅世界處境嘅底下，上帝擺喺我哋一個咁樣嘅咩嘅環境嘅底下。我哋會即係如果你問我嘅話，我就話係啊，我哋會面對虛空嘅。虛空其實對於上帝嘅創造裏邊嚟講，其實係創造嘅一部分。即係我哋唔需要將呢樣嘢夾硬攞走。哎呀，虛空不可接受，即係人生點可以咁虛空嘅咧？咁即係，但係如果我哋話唔係，睇完傳道書嘅時候，點解傳道者其實佢真係講得好虛空？即係有陣時如果你問我啦，我同意呢嘅作者嗰個解釋就係。如果我哋講到唔虛空嘅，我哋夾硬係其實係，我覺得有少少將佢 explain away， 係因為我唔接受，所以我要將佢解釋走。但係如果從經文嘅裏邊真係睇經文本身嘅時候，佢真係講緊虛空。個虛空啊，37次，等於呢個字虛空呢個字都37次啦出咗，唔止啊，仲有暴風啊，哇仲有啲冇乜益處啊，即係呢啲咁嘅益處嘅意思，其實即係 profit， 即係。有冇咩賺？即係你付出咗有啲咩得回報啊？咁嗰個嘅意思係好似冇嘅喎咁樣。咁嗱，傳道書的確就係俾人一個咁樣嘅有少少灰嘅感覺啦。咁但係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去面對呢個灰咧？咁我就接受一個取向，就係我唔係去否定嗰個灰色。而係我點樣去承認、面對同埋接受呢個灰色嘅事實，係上帝創造嘅一部分。好，咁呢啲嘢我都覺得講下呢啲嘢
的確有少少難講㗎，因為係難明嘅嚇。特別當我哋越諗落去嘅時候，有啲嘅嘢，我覺得真係唔容易明。不過如果你問我哋話，其中一樣嘢智慧人就係我明白一樣嘅，可能真係我唔係好明嘅，因為我唔明，所以有陣時講唔係好到出嚟，只能夠去即係。但係問題就係信唔信、接唔接受一個咁樣嘅解釋啊。But anyway， 我想講嘅就係我哋仍然有下邊嘅一部分，就係咩功能秩序、道德秩序咧，係神賜俾人喺當中俾我哋去參與嘅一樣嘢嚟啊。譬如話喺勞碌中去享福，係我哋可以參與嘅嗱。但係呢個觀念咧，就係其實我只不過話好多時我哋冇，我哋係勞碌後享福，又或者我哋用勞碌去換取享福。但傳道者講嘅係我哋點樣喺勞碌中享福，個勞碌嘅過程嘅裏邊係我哋享福嘅過程。呢個係上帝創造嘅時候俾我哋，所以上帝設計伊甸園俾我哋啊。其實未有罪嘅嗰陣時，亞當夏娃已經要去點啊管理大地㗎啦，佢已經要做嘢㗎啦。不過咧有罪之後就麻煩啲啊，地就生出啲荊棘蒺藜，就令到我哋帶咗好多嘅苦喺我哋嘅裏邊。咁啊，所以咧話虛空係上帝嘅創造，而唔係罪嘅結果。因為好多時咧，如果我哋從救贖神學嚟講咧，我哋覺得乜嘢唔好嘅嘢咧，就全部都係因為人犯罪，所以咧個結果就係因為犯罪，所以就咁樣樣啦。咁但係創造神學就嘗試去講就話，咦唔係，有啲嘢唔係因為罪嘅結果嚟嘅，有啲原來神原本嘅創造都已經係咁噶啦。即係未喺人犯罪之前啊，已經係咁嘅啦。啊，譬如話唔好以為因為人犯咗罪，所以人先至要做嘢，先要翻工啊。唔係啊，係人未犯罪之前，佢已經要去負責點啊，去管理嗰個嘅伊甸園噶啦。啊，已經要管理呢個世界噶啦。嚇，嗰啲唔係罪嘅結果嚟嘅，其實啊，嗰啲係上帝創造嘅一部分嚟嘅。咁我哋呢個就係創造神學同救贖神學唔同嘅嘢啦。救贖就係因為我哋犯咗罪，咁點算咧？咁嗰啲問題當然啦，因為罪嘅緣故，令到啲嘢仲複雜咗啊，令到我哋有陣時冇咁容易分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從創造神學就係唔係罪嘅結果嚟嘅，係上帝原本嘅創造已經係咁噶啦。即係話虛空呢個我哋覺得唔係好中意嘅，如果你話感受的話啦。唔係因為人犯咗罪以致我哋擁有嘅一種嘅感覺，而係原本上帝創造嘅時候咧，已經係讓我哋可以有虛空嘅感覺㗎。呢個係上帝嘅創造，呢個係上帝創造嘅一部分。好，我因為唔知啊，可能我覺得都未必係好清楚，少少亂啦。咁大家又再去諗一諗，咁啊下一次我哋翻嚟啊，仲可以大家交流討論下，好嘛？好，有冇其他咩特別大家想分享或者你想講下嘅？喺 JoJo 有冇咩嘢跟住要交代嘅？冇啦，我估即係傳道書都係要我哋聽完之後咧，再消化、再反覆思考嘅嘢，即係特別喺呢個即係唔明白嘅虛空裏面，點樣去明白係需要時間去消化。所以即係我估大家即係可能聽到有時一頭霧水，都係正路，即係真係要自己安靜落嚟，再去諗究竟即係當中嘅意思係啲乜嘢咧。咁我覺得係需要時間嘅。好，咁最後不如JoJo 幫我哋有一個結束祈禱好嘛？好。好，我哋一齊禱告。親愛主咧，我哋多謝你，係神咧，你創造呢個世界，係神咧，你創造一切，包括咧係我哋嘅生命都係你所創造。確實咧，當中有好多嘅奧秘，好多咧我哋唔明白嗰個範疇啊。但係神咧，我哋知道咧，你所創造嘅都係美好，都係咧好想咧人活着咧能夠去享受你所創造嘅事情。
求主你就係讓我哋個心懷咧更加去進入喺你嘅心當中，叫我哋懂得咧用啲乜嘢眼光去看得見，去感受你為我哋預備嘅一切。求神你繼續係開啟我哋嘅智慧，開啟咧我哋嘅眼目，開啟我哋嘅心懷，繼續去思想你嘅話語嘅時候咧，叫我哋真係咧真真實實咧去更加明白嗰種咧你創造我哋嘅時候嗰個 function， 而我哋點樣去配合你嘅計劃。求主你咁樣去祝福我哋嘅弟兄姊妹，每一個咧今日去所聽到嘅，繼續咧係喺心裏面咧去反覆思量，去咧聽見你所對我哋每一個人講嘅説話。主要好想咧特別去感謝你，因為你讓我哋咧有文祥牧師喺當中咧去為我哋去分享去教導，叫我哋咧更加知道神你嗰個説話咧係何等嘅寶貴。主求你咧特別去祝福佢同婉薇師母咧嘅健康啦，佢嘅身體啦，並且咧佢哋每一日咧所享受嗰個福樂日子咧，都係神你所賜予嘅。主我哋就係咁樣去獻上我哋嘅禱告。主多謝讚美你，奉主耶穌得勝名字而求，阿門。